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van。嗱，上次我哋都提過啦，我哋喺買物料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我哋嘅服務嘅其中一種啦。咁我哋咧會 recommend 客人咧一啲比較新啦，同埋一啲好用嘅嘢。咁每一個客人咧對一啲潔具嘅要求咧都會有唔同。咁今日咧我就會講一講咧就係座廁啦。咁其中一個品牌啦就係Walker 啦。咁呢個品牌咧而家新出嘅一種沖水方法咧就係一個旋渦式咧，其實好多人咧，如果你自己有買物料嘅時候咧，都會有睇過呢一樣嘢，咁會比較乾淨啦，同埋沖得快嘅。另外一種咧就係電動嘅座廁啦，咁比以往個其他有一啲品牌啦，咁佢可能會平咗少少啦，因為佢好處係咩咧？用淡水沖廁啦，咁同埋一啲智能嘅方式可以幫你清潔啦，同埋會有暖板啦，咁啊合而為一嘅，咁啊唔需要特登額外買一個暖板啦。咁師傅安裝嗰陣時咧，亦都係可以同一個位置咧，可以做晒所有嘅嘢㗎啦，咁會比較方便。咁大家咧，如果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有乜問題或者你想可以攞到少少優惠嘅話咧，歡迎我可以喺留言區咧留言啦，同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。多謝大家收睇。